喂，大家好，今日咧至多嘢講咧，想講啲乜嘢咧？想講買嘢啊！咁咧就今日啦，2025年5月1號啦，勞動節假期啦吓。咁咧呢排比較 hit 嘅咧就係講關於 ChatGPT 嘅買嘢嘅新功能。咁呢個真係近排先開始有嘅新功能嚟，其實應該係4月29號先開始有㗎。關於係 ChatGPT 點樣可以係直接喺過程入邊咧，佢嘅建議，無論係牌子入邊嘅型號同度買最抵，咁呢個咧係差唔多係將成個買嘢嘅過程咧就好多嘅，咁係快咗好多，同埋咧尤其如果係好似我呢啲咧，即係如果大家好似我呢啲係即係買嘢嘅時候咧，尤其啲電器嗰啲係去 search 啊，再去比較啊，跟住之後再睇下邊一度抵啊，有啲咩信用卡優惠啊，或者而家興嗰啲咩感謝祭啊等等，咁即係咩時候咩渠道買最抵咧？咁呢啲其實咧要轉入個坑入邊咧都可以轉好耐嘅，咁咧就係開心嘅，但係幾攰嘅。咁但係咧，呢一套咧可能慢慢咧成為咗我哋叫做而家可能係經典或者 classic 嘅方式啦。而家新嘅咧，用 ChatGPT 咧，佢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去買嘢咧？或者我點樣喺個標題入邊叫做 shopping 神器咧？咁就係 ChatGPT 佢而家咧，佢就可以喺你同佢傾偈嘅過程入邊咧，你可以買嘅嘢，咁跟住咧佢入邊咧，佢會有一啲 product 去 search 出嚟啦，即係 details 啊、價錢啊、評價咁樣，同埋咧最特別嘅咧就係佢有個 direct link 去俾你去買，即係個買嗰個嘅嗰個步驟就唔係喺 ChatGPT 入邊做嘅，就係商嗰度。咁當你揀好晒，咁所以當你撳入去個零售商嘅網嘅時候，其實已經直接入咗去買嗰個產品嘅個版嗰度噶啦，多時間嘅。咁而且暫時 so far 啦吓，出嚟嗰啲產品咧就係獨立地揀嘅，即係意思即係咩咧？即係話廣告嘅。咁呢個我哋聽住先啦吓，因為即係其實佢最主要咧大家都覺得佢打緊嘅咧就係打緊 Google， 因為 Google 係傳統，如果你而家 search 嘢或者尤其係機票啊咁樣咧，咁 Google 係一個幾好嘅入門嘅網站，但係咧佢入邊咧嗰啲產品嘅排位啊嗰啲嘢咧好多時候咧有廣告喺度，咁所以你要影響咗個次序。咁啊，暫時佢而家就話呢個 ChatGPT 係冇嘅。其實個例子咁咧就係關於呢個 noise cancelling headphone 啊，抗噪耳機啊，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同我一樣咧，係即係對於啲噪音係好敏感嘅，尤其我地方細有人多咧，好嘈嘅，咁咧就有時會帶個抗噪耳機咧去隔一隔音，等咧自己個心神都清靜一啲。咁咧我自己用緊嘅咧就係 Sony 嘅耳機啦，咁嘅 sponsorship 嘅，所以其實我唔係特別推介佢嘅，但係咧就佢純粹講我哋有用緊呢一種嘅產品啫。咁好啦，而咧其實就係 ChatGPT 入邊。咁我而家呢個so far 都係用緊免費版本嘅，咁就唔需要俾錢啦。咁如同一樣啦，ChatGPT 就需要用 VPN 就係教一個唔係喺香港嘅地方啦，咁就用到噶啦。咁就係 ChatGPT.com。咁呢度咧嗱，我已經直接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已經我要嘢入去，就係咧我想要個最好嘅 noise cancelling headphone 咧，係至3000蚊。咁自己 search 即係話俾我知就係因為而家就唔同啦，即係唔同於平時改英文啊，或者係即係喺度同佢有啲對話，或者係想攞某一啲嘢嘅詳情。因為呢個係講緊買嘢咁嘅 availability 啊啲咧嘅分別嘅，佢會自住即係特別寫明係喺香港啦，同埋講咗先就我話嗰3000蚊就係最頂盡噶啦。好啦，咁 search 咗之後咧，咁佢就同我講就話啦，如果你要咁樣嘅話咧，咁就有以下呢個超新嘅吓，佢呢個咧即係以前啲人話 ChatGPT 佢用緊嘅數據係2年前啦，而家佢係用緊2025年4月啦。我今日啱啱先講，我而家係5月1號，咁所以咧其實呢個係超新嘅一個結果嚟嘅。咁你見到咧佢入邊咧有埋唔同嘅即係嗰啲嘅 search 嘅 result， 咁唔同嘅產品有埋樣。咁咧咁去到下邊你會見到咧，佢又講佢究竟佢揀出嚟嘅 topics， 即係主要嘅首選嘅產品係啲乜嘢？講個例子咧，嚟話第一個
咁咧就Sony XM4，我用緊 XM3 嘅，其實就咁咧就其實差唔多嘅啫。咁咧佢呢度講啲咩咧？就係話佢係最主要咧就係啲 industry 嗰啲好廢啦exceptional sound quality 就30個 hour 嘅 battery life 啦。咁係嘅，佢的確用好耐嘅，其實我好少叉電嘅。咁adaptive sound 即係講緊即係唔同嘅聲音，佢喺唔同嘅場景有唔同嘅隔音效果啊 sensor 啲咁啊。嗱，一個特別就係佢講埋價錢啊，1780啊。咁即係呢一個幾好嘅，呢個陣間我會睇到更加犀利嘅嘢。而家佢呢度講埋價錢咧，就變咗好似佢係一個人咁樣，即係你可以想象你有個人幫你去揀，即係幫你去做 research 咁樣，呢個就係佢 research 嘅結果啦。咁其實都幾靚仔嘅。咁你見到下邊有唔同牌子啦，跟住之後唔同牌子其實佢都唔會話係個個都好行，佢有啲講翻佢個賣點嘅，即係例如話呢個 Bose 個就有11個 level 嘅 noise cancellation 啦，跟收音幾好啦，方便去傾電話用啦，呢個就2800度啦，跟住賣點嚟話呢個話成100個鐘嘅 battery life 啦，咁樣咁等等啦，呢啲唔係講 headphone嘅，所以唔會特別高負。但係我想講一個好感人嘅一樣嘢就係咧，佢整嘅，佢整俾我就係一個表，我就中意睇呢啲表嘅，因為呢啲表咧就係講咗咧，其實就係乜嘢產品唔同價錢有咩特點啊，電池用幾耐啊，咩嗰啲咁啊，望晒嘅。呢個咧，我覺得咧，揀呢啲咧 IDA 即係要揾到呢啲咧 IDA 係真係有一啲好熱衷呢一方面嘅嘢嘅網站啦，又話你嘅網啦，呢啲通常可能係信用卡優惠嗰啲就可能有咁比較啦，又或者係如果係有陣時可能會睇到消委會嗰啲大表嗰啲咧，咁都會有咁嘅比較整出嚟咧，就係咁一目了然咁樣睇到頭先講嘅買價位啦。咁咧咁跟住咧呢度佢就係睇下即係嗱，睇下視乎你想要啲乜嘢啦。咁當其實嗱，我自己其實咧我唔係話買啲咩，我通常中間嘅好靚聲或者我唔講電話講好多，因為我想隔音啫嘛。咁但係我覺得呢啲嘢咧始終係即係耳仔聽咁樣，即係你即係幾貼身嘅一樣嘢嚟㗎。咁變咗咧，我會覺得又唔會太過平嘅，所以揀中間。咁我而家嚟話，我而家想揀 Sony 嘅 XM4 嘅話咧。咁咧，我可以再問佢喎。我可以再問佢咧，就係咧，我想買 Sony XM4，咁咧，你 show 一啲 online 嘅 channel 俾我，咁咧當中包括 price comparison 同埋 product link，咁呢個咧，我其實係再 drill into 呢一個型號嘅產品，咁咧，你發覺到呢個有另一個感人嘅表咧，就係咧，佢而家就即係聽話咧，就係 show 呢隻產品之後咧，就有唔同嘅。零售商唔同嘅 retailer 有唔同嘅價錢，有唔同嘅顏色選擇。咁呢個咧特別就係因為其實呢講緊香港，因為唔同地方一定有唔同嘅平台嘅，係非常之好嘅。咁而咧佢個即係佢仲有個 summary 喺下邊㗎，就係睇下你想要啲咩。例如話最底嘅話就係 Zeta 啦，如果顏色你要多嘅話就比較相對比較連鎖嘅官網嗰啲豐澤會多啦。快嘅話就 HAV More 就2日送到啦，咁啊等等唔同嘅嘢。咁如果好似一啲相對比較信譽嘅咧，就相對會比較即係會少啲機會有水貨同埋可影響保養咁樣嘅細節講關於嗰啲賣嘅嘢。咁我覺得呢度係好好嘅咧，就係佢俾咗一個好好嘅summary 啊。咁而且其實呢啲嘢咧，嗱佢頭先如果你記得嘅話，頭先佢上面咧係講呢一個產品個價錢 around 1780，咁呢句背後咧其實佢係有根有據嘅。咁其實咧，1780其實唔係最平，但係中間度啦嚇。你見都係其他1799啊咁樣比較多，即係範圍入邊，即係最平嘅1680去到最貴嘅1000，去最貴嘅2000，你有揀。即係同樣地係揀想要啲咩，我就通常連鎖，但係又未至於官方價嗰啲嚟嘅網上，即係我中意佢送貨啦。因為其實如果我揀好咗嗰樣嘢嘅話，其實我咪嗰間店嗰度啦。咁即係佢講明，即係講埋有啲咩顏色嘅選擇啦。咁即係例如如果想要平嘅話，就可能得銀色咁樣啦。跟住嗱呢個位，我覺得係好 powerful 㗎。我自己聽落都即係都有啲料，好似我揀 HDMI 之後咧，
嗱，呢個就係而家 AI 勁嘅地方啦，唔需要英文嘅，大家我慣咗用英文 search 啦。咁咧佢就 search 就係佢講咧就係正正就係佢直接入咗呢個產品嗰個網嗰度，即係我由呢一度 HKTV Mall 個 View Product 咧，我撳落去之後咧就直接去咗 HKTV Mall 嗰個網嗰度，不特止，仲要係咧已經見到嗰個產品，咁咧就直接係其實呢個產品就係 XM4 啦，咁跟住之後咧仲平啲呢個1680，咁點解咧？其實就係因為其實而家 XM4 已經唔係最新嘅版本啦，其實係 XM5啊，咁所以咧如果你睇呢度咧，我最中意睇呢啲嘅，睇嗰個價錢 history 咧，如果過去1年嚟，你見到慢慢跌價，由上年9月開始咧已經降到1780，跟住咧啱啱咧今年3月咧，就降咗680咁樣，咁所以咧佢1780嗰個其實係已經再舊少少噶啦，而家1680咁嘅色咁樣，有黑色同埋銀亮嘅，黑色同銀色好準。咁跟住所以唔多講啦，其實呢一個購物籃嗰度咧可以 check out 噶，咁就同你平時買嘅 HKTV Mall 嘅係一樣嘅。咁變咗其實咧呢個嘅呢個 powerful 嘅位就係佢直接入咗嚟呢度。我覺得最重要嘅嘢就係佢可以能夠做到一個自己嘅比較，同埋因為我其實例如話，我其實你可以想象啦，其實我係即係當我完全唔識睇究竟應該點揀嘅，即係 headphone 就係考慮嘅咧，佢直接就喺度 highlight 咗咧，我覺得呢個標準就係 highlight 咗通常會考慮到嘅嘢。除咗價錢一定啦之外，就係佢嗰個原來隔音都有分好多唔同款嘅。其實我相信，即係如果我哋再撳入去睇，究竟呢啲款有咩分別咧？咁 search 到嘅。跟住原來電池壽命都係重要嘅因素嚟嘅。咁又可以有幾耐，同埋有其他咩 key features。咁當我本身對呢樣嘢完全唔識嘅話咧，其實佢已經教咗我覺得唔止第一層啊。第二需要考慮有啲咩係你揀嘅時候咧係人嘅 premium， 即係。例如話其實電池又可以去到100個鐘嘅喎，你會唔會想俾貴啲去到有100個鐘可以差少啲電咧？咁樣咁呢個就係我覺得佢最 powerful 嘅地方，同埋佢 direct link 咧，即係就唔止淨係喺 ChatGPT 呢個平台入邊喺度玩啊，佢直接可以 link 埋我叫做現實世界啦嘅網嗰度。咁我覺得呢個係對於 ChatGPT 呢一個新嘅功能嚟講啦，我會幾欣賞佢，因為其實仲要係佢可以。係好 localize 咁樣做到嘅，因為我本身 search 我仲以為佢可能淨係得美國啊嗰啲 Amazon 啊或者 Walmart 啊嗰啲，佢係真係做到 localization， 而且咧啲數據都係幾新嘅，咁所以即管一試，如果有啲尤其係想有啲產品想買嘅時候，可以用下 ChatGPT 去幫手，即係我真係會覺得咧，佢係一個幾好嘅 shopping 嘅購物神器嚟嘅。好，講到嚟呢度，下次再至多嘢講，拜拜。